今日有個朋友問我，佢話有咩好做啊？依家個市咁差，我答佢做開網店咯。佢話揾笨咩？你開網店幫人開網店，你梗係話開網店好做啦。咁我同佢講，我哋試下諗下做咩生意。你要攞錢出嚟做生意，大家係人都知。你要去開生意嘅架構，你要自己落手落腳做。做生意個基本嘅原則都係咁樣開始先。我話但係你要諗下，你又要出錢，又要出力，又要用你嘅時間，你要投資你嘅心力，真係嘅體力。咁你想換啲乜嘢啊？你都換賺錢咯。你試下諗下，你真係成功就話啫喎。大家都知道做生意100個裏邊有90個都話賺唔到錢嘅喎，揾笨嘅喎，成日都話。咁你點樣冇呢個風險啊？最後尾如果你係喺90個裏邊其中一個嘅話，你又要輸錢，又要輸力，又要輸埋個心，又要輸埋個時間，咁好戇居咯。最戇居就係有啲人我見到做生意咧，輸咗一次之後咧，就永遠都唔做，就唔夠膽做嘅，唔制啦，我唔要第二次再做啦，我唔好玩啦咁樣。咁但係你試下諗下開網店，如果你開網店，你輸起上嚟有個力，譬如咁講啊，一年你俾1萬蚊，俾2萬蚊，又唔需要入貨嘅，唔使錢入貨嘅，又有埋晒網店幫你整好晒個架構，搞掂好晒你屬於自己嘅網店嘅，又幫你去訂貨、翻貨、包裝埋、出埋貨嘅，又俾埋一啲而家 AI 最勁嘅 AI 喺你個網站裏邊，你撳幾個掣能夠用得到嘅。又會教埋你點樣揾生意、有生意，甚至乎我要快啲，我想出少少錢去賣廣告嘅，我唔識做，會唔會教埋我？又話應邊教我教埋你點樣去賣廣告，即刻有客㗎啦！哇，咁你咁樣都唔係叫好做咩生意？咁你記住喎，嗱，仲有一樣嘢，咁你搞咁多嘢想賺錢啫，我好多嘢可以賺錢啦，我點解要開網店？你要試下點解？開咗個網店。如果你嗰個月或者你嗰個半年裏邊，每一個月都能夠俾你賺到1萬蚊，咁你冇開心啊？但係你可攞1萬蚊用喎，係咪先？唔好攞，一路行落去。如果你頭一年你可以平衡到你下年開始，你個網店可以每個月幫你賺2萬蚊。嗱，記住啊，唔係請人㗎嚇，係你自己做。可能你用一啲空餘嘅時間。你可能每日放工用2個鐘頭時間去做啦，咁你平時翻工嘅時間，你咪偷偷地咪覆下少少客人問嘢咯，或者你 AI 覆咯咁樣，咁咪已經做到㗎咯喎。咁你話我每個月有2萬蚊，我好唔好辭一份工佢，我全職做咧？我都唔好。第一年我覺得都唔好有冒險嘅情況。咁再落嚟半年啦，我做下，我揸住有2萬、3萬、3萬、4萬、2萬、3萬、3萬、4萬，你係咪有資格可以？唔要自己份工作，要一個全職網店啊！嗱，記住你賺到係乜嘢咧？唔係賺到錢，你係賺到有資格可以唔做你份工，有權去即係唔好講咁衰啦，有權去辭咗你份工唔做，自己話事，自己做自己喺屋企工作嘅人。呢個第一個。第二個，再做多1年，我做咗2年之後，我揸住哇原來一個月我揾到5萬、6萬、7萬、8萬咯喎，唔好講10萬以上先。我唔好講咁多位數字先，10萬以上都有嘅，大把人有大人在。我講5萬、6萬、7萬、8萬嗰啲，咦？我係咪有權除咗我自己做之外，我可以請個人幫我手去做一啲下欄啲嘅嘢？係咪啊？係喎，又得喎咁樣。咁到嗰時係咪真係生意啊？變咗自己嘅生意，我真係可以有資格，可以有一個生意係俾我每一個月、每一年咁樣去慢慢落去，令到我一份被動嘅收入啊！嗱，呢個被動嘅收入，我有咗翻嚟之後，我係可以擴大佢，或者我可以攞呢啲錢去做自己中意做嘅嘢。例如我中意做期權，我走去做期權嘅，我走去做一個被動收入出嚟。我走去買股票嘅，我走去買收息股嘅，我係咪可以做被動收入出嚟，更加穩陣？係咪？咁你而家你嘅人生咪追求緊呢一樣嘢咯？咁你問我點解我覺得好做？係因為佢唔係賺錢咁簡單，佢係幫你賺到好多嘅機會翻嚟啊嘛！如果你今日仲係死咕咕咁樣去諗下自己啊，得個諗字，我唔知道做咩啊！我又唔夠膽搏啊！我輸過，我唔想做啊！我做咗咧賺錢嘅啫嘛，但我又唔係冇錢喎，我銀行仲有錢，我唔諗住呢啲嘢啦咁樣。咁你就係停留咗一個階段。我哋要做嘅就係增長。如果我頭1年，或者頭年半，
我真係做到出嚟嘅話，呢個增長就係我以後自己行出嚟嘅，同埋我份滿足感大過好多㗎啦。可以大家呢個係純粹分享啦，俾大家知道。